當然，我覺得人世間最 marvelous 嘅各位，當然係男女之間嘅關係啦，因為大家都知道㗎，男士係自古以來最大嘅嗜好就係講大話啦。我哋每日都培養，會喺呢方面都擺好多時間。而女士就自古以來係攞隻牌講大話。乜嘢叫做化妝？化妝就係你個樣講大話。你隻眼係明明嚟到呢度就停㗎啦，你唔知搽咗啲藍綠綠乜鬼嘢孔雀石綠啊，佢仲有得去㗎噃。你個鼻喺正面睇咧就有一個正常嘅鼻，喺側邊睇唔見咗㗎噃。你塊面好開揚㗎喎，冇遮擋喎，正面睇呢度凸咗出嚟，咁睇又冇，咁睇又有，你塊面令到我思覺失調啊！各位女士，你哋明唔明乜嘢叫做化妝嘅？最緊要係呢叫化妝。化妝就係你落咗妝，我仲認得你，就叫做化妝。你落咗妝，我唔認得你，嗰啲叫做喬裝。係啊，大家成日翻屋企有陌生人點解咧？邊個你？我係同你一齊入嚟㗎啦。你唔好笑得太開心咁，唔該你出到隔離塊面啦。OK， 化妝唔緊要，大家都知下化妝用 make up， 我哋其實都好習慣啦 make up。問題而家好多女士唔係整俾個 make up 你睇嘅，佢俾埋個 making of 個 make up 你塊面，一食完飯就嚟㗎啦抹完嘴咁就成副架生哇！你唔明？你化妝唔係為咗我嘅咩？你做乜俾埋個 making of 我睇？你不如唔好化唔化妝冇禮貌啊嘛！即係點啊？即係你唔化妝有個冇禮貌嘅樣嘅係，即係你化妝就好地地，識嗌人早晨，識話未啊？即係一唔化妝就咩啊？講咩啊？你睇人大晒啊？唔好搞我啊！我冇化妝啊！我已經唔敢見到自己啦。冇禮貌嘅樣嘅，各位，我認為真正冇禮貌係咩咧？文微啊，真係冇禮貌。文微咧咩意思？文微你真係侮辱我嘅視覺功能啊！即係我係睇唔到嘅，我係分唔出嘅。幾好嗰個，你條眉冇毛㗎嗬？咁我咪睇唔到你眼嚟咯。